喂，係你嚟㗎？我以為邊個阿伯喺度揈手添。頂你啊！咁早嚟做咩啊？游水咯。使唔玩啊？有神。高北快落去。凍啊！試下唔好着 wetsuit 跳落啊！黐線啊！你得唔得1分鐘我 OK 嘅。經過浸凍水嘅經驗，我1分鐘係 OK 嘅。哎呀，等間車匙擺喺邊度啊？佢哋話。車匙擺喺架車度咯。嚇？車匙擺喺度咯。即係今日有轉咧，所以變咗一直將佢一路跑又痛又跑又大家好難好嗰啲，除非你停嘅真係停唔到。係，嗨早晨，人生啊！上個禮拜跑半馬咧就熱辣辣，今日游水咧凍冰冰，11度啫喎。做運動真係人生嘅縮影嘅啫，真係總係冇咁好彩。應該今日去跑步㗎嘛？係咯。有冇帶跑鞋啊？冇啊。哦，我哋會一日跑一陣。啊 OK。真係一陣嘅啫，翻去一齊飲杯咖啡。不如跑去深水埗我。用我濕咪？我最快喎！你同 Jason 一齊游，你兩個兩個游啦。唔係你兩個都應該要上岸，你兩個都應該要上岸。咁我你嗰邊上岸係啊，爬埋個防沙網就上岸。即係再翻嚟，係我哋會翻嚟先嘅，乜又埋翻嚟？係啦，來回就3000米，喂，仲未齊人㗎。新聞報道，等埋啦。依家嘅氣溫好似8點嘅啫喎。 10點，紅日啊嘛。 OK， 係啊即係唔使拍車。早晨，依家係朝頭早嘅7點30分。拜拜。呢件嘢咧，哇！真係呢間呢個我唔係。係啊，check 腳，check 腳。啊！我着條爆晒喺度。係咯，要呢件係你啤㗎，因為我唔諗住着呢件㗎，你呢件都爆喎。我係爆㗎啦，我冇嘅喎，示範。我呢件係爛㗎啦。聖誕快樂！我呢件爛㗎啦。聖誕快樂！聖誕快樂！聖誕快樂！今日係11度啫喎。精神啊！係啊。好凍啊！有咩？係啊，11度咋。天氣水就應該唔會唔係我 check 嗰啲水20喎。幾度攞下哦，早晨，啲水20度喎。喂，除咗燒啦喂。黐線㗎！喂，除咗燒啦喂。水同埋個溫度係兩樣嘢嚟㗎。啊！我拍到片啊！好耐拍唔到片啊頭先。我係啊。我哋游咗過嚟啦。好難游㗎，游過嚟。精神啊1618米。我一游1600幾米。係啊。我800米啊。1500米。我1504。唔通我呢度咪而家去就浮下又加咗幾。唔通我游多咗？停咗標。話俾你聽啦，呢度咧海洋公園嚟嘅，呢個位海洋公園。而家14度，紅旗。紅旗啊？係。好啦，我哋係咪要走啦？佢哋好似翻到嚟咯喎，等唔等佢哋啊？佢哋游唔入嚟㗎？真係唔驚喎。等緊你啊！請起快，去。手已經紅卜卜啦。你唔除 vest 啊？唔除啦，醒目嘅。一癲落去嗰度。冷水節要配合熱水先有用喎。係。你覺得冷水唔得嘅喎？我當敷冰嘅啦。上去沖熱水啫嘛，冇嘢㗎。我淨係搽咗呢度。由細咧。我冇搽側邊。好凍啊！隻手。哇！紫晒啊嘛！隻手頭先，我一係上水嘅手指咗咯。花咗添隻手。小心。條頸都花，唔知點解要界線嗰條頸，好界，好界啊條頸。下次落海游 interval 咯，我哋。頭先即係跟住你，跟住一陣都爆啦。係啊。咁快嘅你游得？唔好
好有 feel 喎！你今日游得，都係打順住游嘅，好爆嘅游。Paco 都跟晒都。Paco 邊啊？有料到。我發覺我內航嘅能力高咗，可能浸得多冰水。我手掌真係好痛喎！我個身好亂，但係我手掌出即係呢度紫紫地嚟，因為一上水之後，今日真係凍。OK， 咁啊跑完，而家游完水，跑步跑大概8公里。好凍啊！我都覺得好凍啊！都會着太少衫嘅。今日嘅天氣咧就11度啊！我出門口嘅時候，啲水其實就冇11度嘅，好涼爽嘅。好。跟住食嘢啦。OK， 正。我頭先2公里熱身，5公里，最後一個甜快。咁啊，最尾嗰1 K 係跑緊406。咁而家可以 cool down啦。之後去食早餐。冇食嘢啊，跟唔到啊！U-turn 啊，頭先要。而家孤單，啱條闊喎。因為你琴日跑完20公里咯。唔關事啦。今日要 recovery。不過我食嘢啊，游完水之後，頭先游咗1個鐘頭，而家落地跑幾多 K 頭先話7K。7K。執埋翻去差唔多7.5度。會啊，可以翻去啦，今日放假。加油！好，我而家去邊咧？我哋而家去 Cold Punch， 天然嘅 Cold Punch。雖然唔係話好凍，但我哋都要試下嘅。咩唔係好凍啊？啱啱跑完步，咁我哋準備落去浸3分鐘。好，我帶阿 Paco 試下呢個凍水嘅體驗。50分。OK， 計時1、2、3，開始。3分鐘。有咩感覺啊？好凍。OK 啊？好凍。全身最凍應該係隻手掌咯。但我想講呢度嘅水同外浸嗰個pool咧，應該爭1倍啊！但係你 keep 住喐咧，個身體會再凍啲。好 best 㗎！嗰時唞唔到嘢咁樣啊！Kitty 勇士嚟啦！我哋浸3分鐘啊！唔好啊！唔好。一陣間咧上到去咧，你會自然回暖㗎。唔係好凍㗎咋，但係相對下叫凍咯。唔係好凍嘅。OK 嘅，你自己計啦，3分鐘咯。你唔係幫我計嘅咩？而家我哋浸咗1分啦。我哋浸咗1分鐘啦。唔緊要咯，你浸幾多我浸幾多咯。其實呢個狀態，我覺得游都係可以嘅。
即係如果落海游，我覺得游到喎。係啊呢個咧游完之後個身係暖喎。係啊，即係其實我覺得應該用 half suit 都得啊頭先。係嘛？不過即係游得耐咧，即係如果你游短程 OK，如果長途嘅話，用翻件長嘅，可能 keep 暖度會補充翻啲能量咯。喂，浸低啲啦，你膊頭都落水先得㗎。